初一我哋唐人嘅年初一啊，年初一啊6點幾，因為佢瞓尾房，我瞓廳，因為我冇風扇我唔瞓得，佢有風扇佢唔瞓得，佢係瞓尾房我瞓廳。咁樣咧，我老豆91歲啊，10幾年前咧91歲咧，我拉尾我尾房拉尾2-3尺就係芒果樹啊、紅丹樹啊、松花樹嗰度嘅。咁樣有我老豆90幾歲行得走得咩都得嘅。有一日咧，個烏鴉4-5點鐘啊，晏晝嚟啊，叫咗2日啫。我老豆坐住咁樣就去咗課，冇病冇痛冇咁樣坐住去咗課。咁樣嗰日2009年嘅年初一啊，同佢嘅年初一6點8個字我睇中，佢嗌我咯，佢叫我嚟，我問你咩事，咁你快啲嚟。我去到，佢講我唔得咗，大汗細汗，好似綠豆，好似紅豆咁大，咁早喎流嗰啲汗流，你講我唔得咗，你睇住呢個家，我睇住個仔，睇住個家，我講唔使驚有耶穌。點知講唔夠5-6分鐘，唔知邊度揾隻烏鴉嚟喎，6點9個字啊，響個隻佢講神仙嚟都冇得救喎而家，呢隻嚟叫我去咗，神仙嚟都冇得救咗。咁樣我就推佢慢慢推去床頭，攞枕頭嚟焗住佢，我話走出去趕隻烏鴉，趕佢又唔走喎，唔走我又驚佢跌倒又想走翻嚟，走咗2步又倒翻嚟喎，倒翻嚟我就跳醒嚟講你。耶穌叫你隻小鳥，你係小鳥，你唔話得事，你走。耶穌話事咁啊，咁我哋真係走咗我又翻嚟同佢講，你唔使驚，神仙冇得救，耶穌有得救，耶穌又救佢翻嚟咯。咁我冇將初一喎，咁我沖個麥片俾佢食住咗8點幾，快啲帶去同善醫院咯。去到同善醫院得有個專人醫生冇堂人嘛，年初一嘛，俾2粒藥佢食咗又翻嚟。點知年初五又頂到年初五喎。年初五就本來2個想去食清湯嘅，朝頭早就揸車出嚟，一嚟咗佢講唔得咗，我唔得咗，你快啲俾啲，我有帶住呢個心臟病嘅，你平常月食1粒落去咧，5分鐘就好喎，我食咗2粒都唔得，你講我唔得咗，你快啲載我去醫院，快啲載我去醫院。咁你朝頭早雖然年初五都好多開工啦，好多未開工啦，都仲係塞車咯。我嗌下佢，一陣間又擾應下你。一陣間唔曉應，我去貨，我揸緊車又唔敢擰翻轉頭去，我諗住去咗貨就去咗貨。到咗急救室，快啲推落嚟，唔理你個車就唔理佢點樣拉車啊咩都好啦，低就快啲叫推嗰個車嚟載入嚟啦。救到5-6點又救正嚟，又帶翻嚟，一次耶穌，我慢慢講嗰啲見證，我揾一日我嚟講見證，講佢從頭到尾嗰個見證。你啊，我掌聲。讚美神，讚美耶穌，一次真係救佢翻嚟㗎，冇咗嘅冇得救嘅耶穌救佢翻嚟㗎。哈利路亞，讚美耶穌。我感謝主，多謝主。